而家8點23分，我哋要早啲起身，要去趕車去白濱啊！白濱係好似係喺嗰個叫做咩啊？嗰叫做咩啊？嗰個地方叫做，總之我哋而家快啲執晒啲嘢，跟住就要 check out 啦。我哋要趕車去。呢間就係我琴晚瞓嘅房啦，你睇多一次啦，跟住我哋就撇人啦。Hello， 我哋執好晒我哋間房啲嘢，我哋等緊屋企人。差唔多啦。咁你有2個冰，跟住然後咧？唔知。哦，好正㗎啦！得，我哋而家喺呢個車站度，呢個車站叫日根站。日根野，係喎，日根野站。然之後咧，我哋而家食早餐。係，我哋有半個鐘頭時間去食早餐。跟住我細佬攞住我鏡頭喺度扮艾蘇斯嘅。Hello guys，Hello boss。我哋試下先，佢好似有牛肉喺入面嚟睇。我食上係咪好優雅？好油，要唔要 try 啊？好啊。你食晒啲牛啊！我哋而家嚟到白濱，我哋頭先搭咗1個鐘頭啦，然之後而家嚟到白濱啦。咁我哋而家要再搭巴士，然之後去到我哋去嘅酒店度擺低行李先再出發。哇！我哋終於到咗啦，我哋而家去揾位先。我哋而家攞咗位啦，我哋坐喺 B3637度。Let's go！ 我哋呢個係攞咗位之後去呢個市場度買嘢食，然之後就上去上面燒。我哋之前已經嚟過一次㗎啦。睇呢度個市場咧係勁大咯，然之後勁多嘢買。で今回なんですけども、このキハダマグロで、ブロックまず切っていきます。でブロックから今日食べる方。先咧就買咗條魚啦，呢一個頭咧係要 BBQ 嘅，然之後我細佬攞緊嗰個咧係去做 sashimi 嘅。呢條魚係真係超級大，所以我哋就冇辦法要再食多次。我哋買咗唔知幾多錢啊！我哋使咗成1億 yen 喺度啦，差唔多。有士多啤梨。我半攤。總括介紹下嗌啲咩先。首先第一有呢個八爪魚仔，買啲牛絲、章魚都係原貝嗰啲嘢啦，呢個都係原貝。即係呢度有大嚿啲，而家有哇成條魚，有個魚頭，呢個就有一大堆肉。哇！呢一個色，呢個色，豉油汁邊啊？幾多汁？一支其中一個。哇！黐線。我哋呢個係暌違2年定3年嘅。係啊，久違啦。睇住啊！呢一嚿嘢真係大。見到呢個牛啊！見唔見到呢個牛啊？大家。呢個真係真正日本嘅好人啊！我啲人冇食過咁樣嘅牛。哇！咬落去即刻斷嘅，睇下。斷唔到。呢個係燒三文魚，見到個色啊！咁樣喎。我哋而家試下。嗰個好有味，真係好有味。喂，跟住到呢隻蝦，哇！你睇呢隻蝦幾大隻？呢個蝦，佢有我半隻手掌，佢有我成隻手掌咁大隻。啊！面上這個為就唔係我個口細啊，佢真係太大啦！哇，超多寶貝！呢個最正咧，就喺度燒住，出面咧今日唔係話特別涼，但係涼涼地。我哋壓軸嚟呢個，好驚倒瀉啊！見到啊？我哋首先飲呢汁先。哇！好鹹！我哋而家試食，我哋頭先飲咗呢汁啊，呢汁好鹹，你試下佢
撈埋嗰啲肉食。你睇下幾大嚿？好，試唔試啊？我食咗喎呢個。Hands down, the best of today, MVP man。哇，好似耶穌啊！呢個歌。最近咧睇得太多咒術迴戰啦，你睇下周圍都係熊貓喺呢度。睇，周圍都熊貓啊！你睇嗰個 panda， 佢唔俾我。好好食喎！我真好好食喎！我哋而家離開呢度啦，大家睇下呢度，可以嚟個 ride shot。我哋而家離開啦，我哋而家去邊啊？我哋而家去酒店放低啲篋，然之後就去大數買煙花，今晚放。唔係去參觀嗰度凍，聽日先去啊！今晚放煙花，兄弟。好啦，各位，呢個係我帶嘅，因為我阿哥好唔好彩走咗。我絕對冇不幸咁離開咗啊！有人造謠啊！我睇下呢度出面先。我去 ！Oh my god！ 我去呢度成個夏威夷風咁啊！即係成個夏威夷風咁啊！係細嘅，不過呢度算係有 feel 嘅。呢個係有 feel 嘅意思係 VIEW 個 feel。睇下個 feel。好啦，咁我哋執拾下。拎少啲嘢，我哋就出發去大數，我哋買煙花。我哋頭先出咗嚟啦，然之後而家去咗大數，我哋入去揾緊個煙花，我唔知煙花喺邊啊！要超多，我哋揀咩啊？揀邊隻啊？呢啲我覺得呢啲太誇張啦。呢隻咯。再講啦，我哋揀好再講。OK，頭先我哋喺大數買咗煙花，然之後翻咗嚟酒店，着翻件褸就出去啦。我一陣要去沙灘。我哋目測呢一個嘅煙花有10零20個啊！佢有啲係仙女棒咧，有啲係可以放上天空飛嘅。喺白濱呢度咧係可以11點前咧喺我唔知可以喺邊啊！總之我哋會搞去沙灘嗰度去放啦。我哋頭先買埋火機，我哋一陣點着佢就放。我哋差唔多到啦，我哋差唔多到啦。Oh my days! Oh my fellas! Oh my days! Oh my God, broski! Oh my god！OK， 我哋而家衝啦！我先我有啲驚啊！哇！大佬好大喎，好驚咁樣。我哋咁樣行，耶！我仲未開始錄啊！我仲未開始錄，佢就停咗個仙女棒。哦，到阿張啦！今次頭先我影唔到我自己。哇！好黐線啊！呢個。應該啦。哇！呢個魔法師嚟喎，魔法術，我變咗綠色喎。我呢個燒咗勁耐啊！我變咗綠色啊而家。變咗綠色啊！我型到爆啊！張太呢個綠色。我真係毒死啊！哇，紅色啊！我燒完啦。開唔到。哇！得搞掂。哇！呢個靚到傻啊！呢個，哇！飛到好高啊！好靚喎，好似白你得呢間嘢食啊！我哋上次嚟2年前嚟已經係食過呢一間嘅。我試下先。你唔點咗？點啊？兩個汁同樣用㗎，係呢個。真㗎？好唔好食啊？餃子。好啊，我飯到咗啦，試下呢個飯先。點燒得？呢個係4輪咯。好食啊呢個。佢呢個飯有咩啊？呢個飯有啲魚蛋入面，同埋啲唔知咩奇怪嘅肉喺。有病啊！喂，你收唔收？你收一收啊！我睇緊邊個先係2個差唔多，可能要撳掣嘅啦。我哋而家翻到嚟酒店，頭先冇影到，我哋一陣間就係浸溫泉，浸完溫泉就食宵夜。Let's go！ 影緊㗎，你着翻佢啦。我哋發現原來冇繩啊，啫，唔好走啊！呢個綁住先啦。你同。
嗰條電線盤。你心知係咪 ？OK， 等佢攞啲剩翻嚟，我哋再換啦。跟住啦，我依家直栽嚟喎。啱 perfect。點講好？我識跆拳道嗰個。喂，跆拳道嗰個唔得太長啦呢個。喂，你再轉多幾個圈咯。你講完跆拳道嗰個，你睇呢個幾型？呢頭先點樣綁㗎？唔就咁綁唔掂結咗，好撈啊！我而家講緊型唔型先，唔係講笑。大鑊你全款，即係點樣咁㗎？要咁樣吹下。我哋而家去浸溫，呢間酒店我哋未嚟過，所以唔知道溫泉係啊，睇下好唔 OK 嘅溫泉。我哋頭先咧浸完溫泉啊，然之後咧好熱，即刻食個雪粒，嚟 try， 好食啊100 out of 10。 ！100 out of 10，可以。得落去。唔得，200 out of 10。最緊要係咧，浸溫泉之後食冬日，好食喎。敏感牙齒，好痛啊！嗰啲。 Good， 浸完溫泉食呢個杯麵。sorry。我哋揸埋，我掟一粒你又成個冇。好攰啊！你將時間嚟啦。大聲唱。我睇。 We are Charlie Kirk. We carry the flames. 即係咧，佢呢個話飯店的資訊都在的手機裏，呢個包埋 WiFi 密碼。但係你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先可以收到 WiFi 密碼。即係如果你冇 WiFi，又 scan 唔到 QR code。即係你冇 WiFi，你 scan 唔到 QR code，你冇 QR code 又冇 WiFi。我好似係要喺呢個位，然之後咪你落低啲啦。